聽唔到？完全。早晨。大聲啲嚟講先。涉嫌於2019年12月至2020年7月期間，涉嫌喺呢段期間咧，幾時到幾時話？2019年12月至2020年7月。係。OK。喺呢段期間，涉嫌向公眾啦，或者部分公眾披露一名正接受廉署調查人士嘅身份，前違反防止賄賂條例第30(1)條。呢個就係拘捕你嘅原因。我問清楚先，你話披露咗邊個被捕人士嘅身份？我諗現階段我唔想你錄住影去講咁多住，可以。OK，我回應係咁。你當日打電話俾我阿 West，我已經同你講得一清二楚。你同我都知道，防賄條例第30條係講緊披露防賄條例底下舉報嘅罪案。我係從來冇咁樣做到，我係指控緊有好多警察721公職人員行為失當，呢個並唔係防賄條例底下第30條所講嘅罪案。現在連政公署都已經淪落到成為政權嘅打壓工具。你同我都喺學堂出身，我哋好清楚知道呢個條例今時今日廉政公署咁演繹，係純粹因為政治理由。今日對我呢個拘捕咧，好明顯就係廉署淪落嘅時間，亦都再一次引證香港嘅淪落。呢個唔係針對你啊，知道係咩？我知道，係嘛？亦都唔會妨礙你嘅拘捕嘅。係唔會嘅。係啊，但係你如無必要，我都唔想喺咁嘅環境。冇辦法，呢個唔係你同我想見到嘅。